歡迎大家再次收睇馬迷智頻道。11月19號谷草野賽圓滿結束，今晚我哋推介嘅馬都算過得去。會員頻道嘅忠實摯友就應該有錢贏，皆我哋贏咗鬥志三雄之一尤達榮馬房嘅孖寶，仲有條二串一獨贏過關。為咗多謝你哋嘅支持，我哋會更加努力去跑馬報答大家。今晚有匹馬值得留意，仲會提供星期日嘅心水。今日仲加料，摯友們記得留心內容拎着數，同埋由頭睇到尾啊！馬迷智嘅成立目的係同廣大馬迷分享一啲揀馬心得，一齊以小博大，刀仔鋸大樹。如果中意我哋嘅分析，就記得訂閱啦。心立演藝特約，上將有好嘢。今晚我哋練馬師三雄之一尤達榮起咗個孖，直接包辦咗第二口孖寶，可喜可賀。而我哋嘅華將去出征國際騎師錦標賽嘅席位都相當激烈，周俊樂、何澤堯都分別起孖，所以今次都未係好明顯分到邊位騎師有優勢去代表我哋香港出戰呢一項嘅大賽。而今晚我哋嘅備忘馬，正正就係嚟自我哋今日起咗個孖嘅尤達榮馬房第3場8號嘅焦點。同啲馬友傾開，大家都覺得呢一匹焦點係跑1000米會略嫌短。尤達榮見到焦點上次1000米都衝得咁好，今次都唔爭情，但係焦點都冇令我哋失望。喺路程嫌短，路段有少少擠迫嘅情況底下，都可以順利贏馬。第日佢再跑課嗰嘅1650米都應該要繼續留意。焦點排住7檔起步，出閘嘅反應都係一般，可能路程真係略嫌短，所以騎師周俊樂都冇刻意去壓迫隻馬，由佢順其自然，慢慢留喺後面嘅位置度競跑。雖然沿途係易踏，但係好彩都有遮擋。轉彎嘅時候，周俊樂都非常冷靜，都冇刻意將焦點拉去最外檔度衝。但係佢都冇一個會被塞死嘅風險。去到最後250米，焦點終於喺飛躍精英競者中間揾到個好緊迫嘅位置，騎師同馬匹都膽識過人，一推就掙到個位出嚟，嚇到隔離嗰隻競者都窒一窒，隨即墮退。焦點又順利直奔終點贏馬，下次佢再出快活谷，大家記得留意佢啊！今個星期日嘅賽事戲碼可以話係10月份國際賽事嘅前哨戰，全部馬王級街市都出嚟獻技，相信星期日嘅賽事實力馬都應該會稱先一啲。嗰3場嘅2級賽，相信係熱門行頭居多，摯友們心裏面一定咁諗，都係睇跑馬好啲。喺呢度我想分享少少我自己一啲嘅投注策略。由於我自己都比較中意投注6環彩，所以好多時候多寶嘅時候都好專心鑽研邊一關或者2關可以一隻搞掂佢，咁樣計落去嘅注碼會比較划算一啲。換句說話講，我係評一匹馬嘅時候就着重於佢能否有爭勝嘅能力。建基於咁樣嘅假設，只要有一匹馬我認為穩勝嘅馬匹，我就會指定佢行第一。如果星期嘅賽事用呢套模式嘅話，我就會用4重彩嘅投注策略去指定嗰匹超實力馬行頭，用指定位置馬等嘅投注方式，第1名、第2名用1隻，第3、第4名用2隻。如果10蚊投注嘅話，總數係20蚊。當然注碼多寡就真係豐儉由人，但係配腳不時都有意外驚喜，而4重彩嘅賠率往往都比較高。我之前都試過用嘉應高升行頭，驕陽名區第2，另外嗰2匹走3、4位，派咗真係會有意外驚喜。摯友們不妨星期日嘅賽事都用下呢一招啊！星期日3個唔同路程嘅馬王都會出場，但係摯友們唔好淨係着眼於呢3位練馬師其他出戰嘅馬匹。有一位練馬師都將佢鎮倉寶出戰嗰場1006米嘅2級賽。呢一位鬥志三雄之一嘅廖康明，佢將會派出我其中一匹好喜歡嘅馬匹祝願出戰。摯友們不妨睇翻以往每當祝願出戰，廖康明嘅戰馬都會鬥志如虹。而我今次嘅精選推介就係嚟自廖康明馬房，將會列陣3班1000米嘅白鹿金剛。白鹿金剛係一匹4歲澳洲嘅 PPG， 今季第2季喺香港服役，即係跑咗4場，全部入3甲。上季嘅時候連續2場跑第2，當時我覺得馬匹都未係好成熟，所以今季初出嘅時候，我對佢都只係觀察性質。但係佢當日唔係好理前次跑法嘅情況底下，佢都有第3。雖然喺061場次再出，我都冇份投注，原因係各方面佢都未係展示到好上乘嘅能力。呢一場唔同嘅地方，只係換咗騎師，不過唔知係咪人夾人緣。其實霍宏星喺心目中都係一位幾好嘅騎師嚟嘅，但係佢騎咗3次白鹿金剛，都係只係得個近字。不過061場次換咗潘頓，隻馬就展開到好大嘅進步。如果摯友們記得10月1號當日嘅跑道形勢係特別利於前次放頭嘅馬匹，而當日我備忘馬當中有2匹馬都後上衝上嚟接近，之後再出表現都相當之好嘅雙贏。而白鹿金剛喺10月1號嘅贏馬姿態展現到佢好強勁嘅能力。當然而家佢65分，是否能夠爭取到打比入場券就真係言之尚早。如果今場有表現嘅話，相信呼聲都好高。白鹿金剛排住14檔起步，出閘反應都相當之快。由於排咗最外嘅檔位，騎師潘頓就決意將匹馬慢慢留喺後面嘅位置競跑。沿途都喺2踏嘅位置，但係都總算有遮擋。當進入直路之前，騎師潘頓就將白鹿金剛慢慢移去外踏嘅生位。可能佢對白鹿金剛充滿信心，轉彎嘅時候都超過10踏以外咁轉。除咗蝕咗跑道形勢，再加上蝕位，
但係去到臨尾400米，白鹿金剛穩步上前，潘頓末段都係細力咁打咗兩邊，白鹿金剛就以無敵嘅姿態贏咗香港嘅第一場嘅頭馬。今次雖然上3班跑，但係孭住個輕磅，相信好大機會打贏馬。利時標行特約投注錦囊，第5場嘅心水，我哋要7號、白鹿金剛、5號、新力好、12號、超勁赤兔、3號、巴閉仔。另一場嘅心水，我就揀咗上次好似馬王之大咁贏馬，將會列陣3班2000米嘅天象龍駒。天象龍駒排住11檔起步，出閘嘅反應都係一般。原先毛顯東都好刻意將匹馬留喺後面嘅位置度競跑，但係留後還留後，頭兩段嘅時候可以見到天象龍駒同頭馬距離有成10個馬位開外，正常留到咁後都好難追上嚟接近嘅位置。加上轉彎嘅時候，唔知騎師係咪知道前面嘅步速比較快，好多馬都開始墮退。毛顯東又將天象龍駒拉去最外搭嘅位置度衝，天象龍駒居然好似如入無人之境，逢馬過馬，贏得非常輕鬆。以佢上場嘅姿態，今次贏多場都應該冇問題。利時標行特約投注錦囊，第4場嘅心水，我哋要7號、天象龍駒、3號、優才、4號、愛心神駒、5號、君子傳承。號愛，智友們有福啦！聽完投注錦囊唔好走住，有好嘢益大家。近排秋風起，天氣涼咗好多，除咗三蛇肥同臘味之外，最啱就係約埋3、5知己圍住一台嘆翻個大閘蟹盛宴。而家大閘蟹當造正旺，蟹黃飽滿金黃，配埋熱騰騰嘅薑茶，簡直係秋冬必食嘅季節限定享受。桃園酒家而家推出2小時大閘蟹任食放題，4種口味任點任食，可以揀清蒸、太雕蒸、油鹽焗或者花雕醉蟹等多種煮法，好過淨係自己用紫蘇葉蒸啦。除咗大閘蟹，仲有招牌片皮鴨、鮑魚、蟹粉布同埋多款精選小菜，陣容豪華到你食唔停手。而各位摯友們，只要喺落單嘅時候出示到訂閱證明，證明到你係訂閱咗馬迷節頻道，平日逢星期1至4原價528蚊一位，優惠變498蚊一位；星期5、6日及假期原價588蚊一位，變為528蚊一位，而且仲額外每位送半隻乳鴿。呢個組合限定只係我哋頻道嘅訂閱者，錯過就冇噶啦。記得落單嗰陣一定要出示證明先有優惠，快啲打電話去桃園酒家訂台食大閘蟹放題啦！仲有一個小提示，我哋馬迷誌而家開通咗會員頻道啦，有興趣嘅摯友都不妨成為我哋嘅會員啦。會員權益包括有備忘馬概覽、每天跑道形勢概覽、賽日精選心水，希望各位多多支持。最後都希望馬迷們幫我哋點讚、訂閱、撳埋個鐘仔，接收我哋第一手嘅資訊，亦都可以留言俾我哋集思廣益，作深入嘅賽馬交流。最緊要就係分享埋俾你中意跑馬嘅朋友啊！祝大家贏多啲，我哋下集再見。